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係啦，咁今日有啲無聊啦，同埋而家朝頭早啦，所以今日咧就打算教大家整呢一個嘅印尼撈麵嘅。咁同人哋啦，尋日 Lemmy 即係我表妹咧就係喺屋企瞓啦，咁今日整2個撈麵咁約一齊食嘅。Hello，我係 Lemmy 啊。咁 Lemmy 個細妹都喺度喎。Hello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啱啱好拆咗鋪水，咁由於咧本身係2個㗎，如果係1個嘅話應該呢個嘅再少啲啦，但係而家2個咁啊，其實應該多啲嘅咗，因為撈麵唔使加水啦，所以就唔好太多啦。但係因為2個撈麵，你都要等啲麵浸過面先得㗎嘛。咁咧喺等緊水滾呢段期間咧，就我哋做咩咧？就係拆咗啲調味粉出啦。咁喺等啲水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呢個麵啦，係啦，嚟機水未滾啦。咁由於我揸機關係咧，全程係由wing 負責嘅，係啦。咁琴日我哋煙花都有講到啦，我哋係去咗尊龍獅子間鋪頭嘅，咁尋日條煙花片我未拍，我未 up。係咩？咁我哋一陣就會 up 埋㗎啦，咁嗰條片。咁咧尊龍獅子間鋪頭咧，我哋就琴日都買咗 OK 多嘢嘅。咁至於 wing 佢亦都喺其他嗰啲鋪仔度買咗少少嘢翻嚟啦，咁收穫都唔錯。係啦，咁咧你見到啦，因為而家冬天啦，咁可能你睇得到夏天啦，但係唔好理佢啦。咁我哋而家係拍緊係冬天啦，咁所以咧油脂咧就會遇冷凝固啦，咁然之後呢一包就係嗰啲好香嘅油嚟嘅。咁要點算咧？咁就係啲水咧，就係我會將呢啲油咧擺落去浸一陣，咁佢就會咁預熱咧就會冇晒啦，咁跟住就可以用啦。咁你可以全程食嘅啦，你見到佢應該其實咧係溶咗好多噶啦，唔係真係溶咗啲少少。咁因為佢本身係透明嘅，其實夏天嗰陣我食嗰陣，咁我前幾日就諗過遇冷凝固，咁預熱係咪嗰啲係咪會溶翻咧咁樣？咁就試啦，原來真係 OK 嘅。見到咧已經開始有少少透明嘅感覺啦。咁浸多佢就得啦。其實水滾之後就打落去會快啲。你見到啲水上面係有泡出咧，就代表係滾啦。未滾啊！我見呢個泡。嗰啲係因為佢嗰個係電磁爐發出啲泡。咁你見到咧啲油咧已經溶晒，咁佢原本嘅真面目就係咁嘅，你好熱啊！真面目。快啲揾塊布抹上。OK， 咁樣啦，呢個就係個真面目。咁介紹下啦，呢包應該係蠔油嚟嘅，即係呢包辣椒油啦，即係呢包就係唔知咩油嚟嘅，但係好香啦呢包真係。咁我由於我唔食辣嘅關係，即係辣椒油呢個醬咧我係唔食嘅，咁所以千祈唔好加。係啊。咁我開咗之後咧，你聞下啲味啊？其實我係食得辣嘅，只不過我唔食呢隻啫。嘿嘿，你唔受呢一套。邊度可以拉埋一齊講㗎？聞下啲味。哇！超香呢個。咁所以我一直都好中意呢隻。其實你部 cam 影出嚟都好朦喎，其實。係咪因為個鏡頭咧？鏡頭可能俾啲水蒸氣整到。唔關事㗎。唔關事。好啦，咁咧都啲水就嚟滾啦，咁我想同大家講下點樣，即係如果你係好似Lemmy 細妹啊，或者好似我哋比較細嘅年紀咁樣樣咧，因為我哋仲係讀緊小學同埋中一啫嘛，係咪先？咁年紀都唔係太大啦，咁冇理由正面咁擺個麵落去咧，咁就好容易辣親嘅。哎呀，我有啲油啊！Lemmy 細妹幫我支住啲油先啦。你點呢個都？支落去，支晒落去，飲啲水果細手啦。OK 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哋真係咧，
啲水都應該滾㗎啦。係啦，咁由於咧苗上度咧有啲事啦，有啲急事所以走咗先嘅。佢去食早餐。係啦，佢就因為太肚餓，所以去咗食早餐啦。我哋係食撈麵。係啦，佢因為撈麵就啱啱好唔出前一丁夠啫，所以咧係啦，就係好可惜啦。其實我哋手腳係咪太慢咧？係。開住講嘢。係咯，而家先搞完一包調味粉啫。嗱，咁咧就係你見到咧，而家啲水都開始滾啦，係咪先？咁咧頭先講過啦，新手如果正面咁擺落去，擺個面落去咧係好容易辣親嘅。所以咧就係我師傅，即係我婆婆咧就教我啦，畫面嗰陣咧要由側面落，點樣側面落咧？就而家示範下啦。你見到咧個面咧係好多泡沫咧，或者好泡咧，咁就係 O K 啦。其實本身咧煲水嗰陣我係冚埋個蓋嘅，不過為咗方便大家睇咧，就係所以先打開蓋啫。冚埋個蓋會快啲嘅。係因為焗住佢。係啦。咁你見到啦，佢下面嗰啲泡咧比較澎湃一啲啦。咁你見到個水面咧都要好多泡嗰陣咧就 O K 啦。見唔到啊？有啊。有啦。咁咧就面碎我唔中意放落去啦，咁冇計，你由呢邊，就咁樣斜斜地咁樣放落去，就扇落去，咁啲面碎擺埋落去啦。然後咧就攞筷子啦，最好就攞筷子去夾。咁咧我順便先讀埋呢個先啦，兩個一齊落。長筷子。係啦。呢係超長筷子。咁樣唔好搞佢住。呢一咧，我哋咧就會好篤啊佢。冚埋個蓋嘅，咁咧就等佢焗住佢啦，咁樣快啲熟嘅。咁見到啦，真係好多面碎啦。我真啲想咁樣連埋呢啲調味粉一齊揼咗佢。我冇㗎咯喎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見到咧，隻長筷子俾我，又有一包魚腩凝固嘅油啦，擺落去。因為太熱，所以我用筷子嚟夾住。咁咧係好快嘅啫，見到佢已經溶咗好多啦。因為 camera 影出嚟咧，係比較即係點講咧，比較冇咁明顯地溶咯。下次我哋會拍多啲煮食教學啦，不過都會係好簡單嘅啫。咩最多又唔會去最多沖杯咖啡嘅啫。煎蛋都可能會嘅。唔識喎。嚇？唔識煎蛋？蒸水蛋啊！哇熱！煲。繼續嚟。洗咗啦。唔該唔好入嚟，我哋拍緊片。我好快出嚟嘅啫。但係頭先聽到佢講話聲咧，就係 Lemmy 叫爸爸啦。你係 Wing Wing 嘅舅父啦。舅父佬。我哋改咗佢翻去俾佢叫舅父佬。因為平時我叫佢舅父仔嘅。但係因為而家佢已經老啦，所以叫舅父佬。係啦，咁而家見到咧 Lemmy 咧係已經攪勻緊嗰啲嘅麵啦，咁就等佢即係均勻啲咁熟咯。係啦，咁咧有冇睇過 Cooking Hee Hee 咧？咁之前條片都講過啦，所以我哋第時會出一個系列叫 Cooking Wing Wing。Cooking Wing Wing 系列。係啊。咁希望每一集都可以請到一個特別嘉賓上嚟，咁一齊教大家整嘢食啦。個特別嘉賓就係Lemmy同埋Lemmy細妹啦。因為如果唔係拍片咧，要有一個人揸 cam 嘅話，先至拍得好嘛。係啦。如果唔係隨時跌咗部 cam 咁你有衫佢揀都可以嘅，不過我冇嘛。係咪先？係咯。咁樣收翻啲垃圾啦，咁已經留埋最後呢一包。發散晒喎。係啦。啲麵。咁咧，你見到佢啲麵咧開始少少化大咗咧，咁你就咁你就可以攞1條至2條試下啲味 O K 嘅。係啦，但係完全會冇味咯。係啦。咁你唔可以滿心歡喜咁話啊，肯定好好味啦。我呢啲因為係完全冇調味。咁我記得煮下。Wing Wing，你嚟試下。嚇？點解要我？Lemmy細妹嚟試下。點解啫？我都想試下。咁俾佢試啦，冇味㗎，我哋未加調味啊嘛。
聽到啲剃鬚嘅聲。咩咩？小細妹，試下。慳啲影到樣。啱唔啱啊？咁個林啊？啊，再試下。唔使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，我相信咧棉會好㗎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掹隻嘅塔須佢嘅，做乜仲要抱緊佢？而家咪冇咯。慢慢少嘅。咁咧記住啦，嗱唔等我調一調位。咁係啦，嗱呢個過程要非常小心啦，就抌垃圾啦，要慢慢撳開啊，佢好唔想抌落去。講下笑啫。嗱咁咧，俾啊，你想攞去邊啊？調位。因為我揸住部 cam 都冇嘢可以做。我同你調位啊。吓？咁咪調咗又？咁我先擺嘅。嗱咁咧要點樣將呢啲擺落去咧？就係首先倒咁啲水啦，但係少少，即係慢慢少少咁倒啦。你見到就係仙女下凡嘅感覺啦，因為太多煙啦。好似我媽咪咧成日沖完涼出嚟咧，咁佢因為用熱水嘛，呢排冬天，所以咧佢咧就一沖完涼出嚟咧，然之後就係好多水蒸氣啦，然之後就變仙女下凡咁樣啦。Amy 你要多啲定少啲啊？俾人一半啊！冇所謂，因為嗱咁你見到避咗好多水咧，咁就可以咁樣滗落去㗎啦。你見到乜咧？仲有水喎。又攞夾筷子滗落去。好廢話。你好似將啲面俾咗自己咁咯。呢份你㗎。係咩？但係以為呢份係我個。得啦，我唔肚餓啊，你食多啲啦。哦，呢啲筷子行開啲先。咁跟住剩低呢啲品埋落。哇！之後咧，你見到後面仲有好多麵喺度啦，所以我哋就要再隔咁啲水啦。sorry。唔使咁慳啊！梗係要慳啦，嘢食唔可以嘥㗎。你要埋佢啦呢啲，我咁多你咁少。好，呢啲你嘅。俾埋你。好啦。嗱咁咧就 OK 㗎啦。咁咧，然之後要點樣食咧？就攞手食啦。咁先，你用紅色呢個啦，我用長筷子 OK 啦。我用長筷子。呢碗我。嗱，然之後咧就係，呢碗我喎。你喺呢度加咗啊！係啊，唔得啦。係啊，求其啦，我用呢碗。我唔肚餓啊。一樣啫嘛，個份量見到啊。唔一樣嘅。仲好似我嗰個多啲。嗱咁咧就食啦。我搞唔到啊！攞住部 cam，冇得擺喺度咧。然之後咧就係咁樣。長筷子好長都話掟。我冇計啊，邊個叫你左右啫？邊個叫你左右啫？其實你知唔知咧未左右㗎？梗係知啦，我喺呢條邊度講過。係咩？睇我平時嗰啲手勢應該知啦。好似好好味啊！要唔要試蛋啊？你要唔食下？頭先俾阿桃食咗粒嗰啲一粒粒嗰啲嘢，嗰啲好脆波波，好好味啊！係咪啊？咁要撈勻啲先好味㗎嘛。咁你見到全部面差唔多變晒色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你就完成㗎啦。拜拜。係啦，咁下次再就收睇下一集嘅 Cooking Wing Wing 啦。拜拜。拜拜。